可以開始啦嘛，45分我呢邊係。Hello, testing one two three. Hi. Hi. 好，咁咧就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咁啊歡迎今日星期六嘅下晝咧，香港時間啦嚟到Hong Kong U Space 嘅一個簡介會啦，一個 talk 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好 exciting 嘅 program 啊。咁我先介紹我自己啦，我係劉家輝，有啲人叫我做 Calvin 啦啊。咁咧今日咧呢個係一個好 exciting 嘅 program 啊。咁我哋呢個 program 喺 Hong Kong U Space 其實 run 咗差唔多20年㗎啦咁係同飛行有關嘅嗱。香港咧而家好多講飛行嘅嘢啦咁有啲係講 drone 啊，有啲係講 simulator。咁但係今日咧，我同大家講咧，我哋今日係講真正嘅飛行，坐落個真飛機上面嘅咁所以如果你嘅興趣或呢個目的咧，今次係想知多少少關於一啲飛行嘅課程啦到底飛行咩回事啦？咁咧，我哋稍後嘅1個鐘頭到嘅時間咧，就同大家去介紹下咁咧就往後嘅查詢咧，就歡迎你去喺 Hong Kong U Space 嘅網頁啦，或者係同佢哋同事聯絡嘅咁啊。咁今日咧會用我個 PowerPoint 嚟幫手啦，一齊去介紹我哋嘅內容。咁今日多內容㗎，都有成接近30張 PowerPoint 嘅咁好多相片嚟嘅咁想讓大家了解多少少咁樣。好，咁頭先我講過啦，呢個 program 咧，我哋同 Hong Kong U Space 咧合作咗差唔多係20年啦咁我自己就唔係 Hong Kong U Space 同事，我哋同佢一齊合作呢個 program 咁我係一個機構叫 Hong Kong Flight Training Centre 嘅負責人咁我講一次咧，我係 Calvin 我姓劉嘅咁我哋都同海外嘅一啲飛行學校，主要係澳洲同埋英國咧，我哋又舉辦一啲嘅飛行定期嘅飛行課程。咁呢啲課程咧就短時間嘅啫，通常都係2至3個星期啦。咁啲同學咧就跟我哋去澳洲或者去英國咧，就做啲飛行實習嘅。咁稍後有啲相片，大家可以去參考下。學習飛行咧，對好多人嚟講咧，都有啲唔同嘅迷思啦有啲人咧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好難做到嘅嘢有啲人覺得好危險啦，有啲人覺得好昂貴啦咁都啱嘅，某程度上都啱嘅咁但係咧，其實就你只要有系統咁掌握咗嗰啲技巧咧，其實就唔係難嘅即係佢要嘅知識咧，其實好多時都係中學甚至乎初中嘅知識嚟嘅，不過你要識得運用。咁另外咧就係你話係咪貴咧都算係昂貴嘅活動嚟嘅，咁但係我覺得香港人其實好多人都 afford 到啦個費用係。咁反而咧就係咪危險呢樣嘢咧？好多人有個誤解嘅飛行你話係咪好危險咧？咁如果你從統計學咧，其實佢就安全過你揸車甚至乎搭公共交通工具我哋講緊咧係喺一個指導嘅底下去進行一個飛行嘅訓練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安全嘅活動咁我自己從事咗飛行活動都超過20年啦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係相當之安全嘅活動啦咁樣，同埋我哋係有晒訓練係關於如果係有危急情況嘅時候咧，你點樣處理同埋點樣面對咁我頭先講過啦，我哋嘅課程咧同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合作咧，超過咗20年啦。我哋2005年開始嘅咁咧佢係一個部分時間制嘅課程啦，一個 part time 嘅 course 啦。咁我哋喺呢20年入邊咧，已經超過3000位同學咧係讀過我啲理論課程咁好多唔同嘅原因嘅，呢啲人嚟 join 我哋個課程。有啲係玩下啦有啲咧係真係退休人士，有啲係年輕人不嬲對飛行好有興趣，有啲咧都係想喺呢方面探討進一步發展，甚至乎想入行睇下可唔可以做民航機師。咁相當多同學係有呢種背景嘅我哋係咁樣咁咧就我哋好高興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其實過去都有超過200幾個同學咧，係真係入到去各大航空公司咧，甚至乎飛行服務隊咧，係做到佢我哋叫做夢想工作夢想工作。咁亦都相當多人咧係純粹係學習飛行係為咗興趣嘅啫，為咗興趣咁過去咧好多人 join 我哋啦咁有唔同背景嘅人咁有啲係專業人士啦，有啲係中學生，甚至乎咁有好多係大學生啦，讀緊嘅或者畢咗業嘅咁我哋同學嘅成就都好多嘅
咁我哋呢個課程咧，其實就有個好重要嘅結構嘅嚇，咁我想解釋下啦嚇。咁咧，我哋嘅課程咧係根據一個飛行入邊有八大範疇啦，我哋叫做咧係八大範疇。咁有啲人都想像到噶啦嚇。咁啊，去揸飛機咧唔係淨係咁揸咁樣嘅，咁大家知道嚇。揸飛機咧其實你係仲要掌握，譬如閲讀地圖啦，你要掌握天氣啦，你要掌握機機器嘅基本原理啦嚇，你亦都要掌握咧嗰個飛機嗰個運作啊，空氣動力學嘅原理啦嚇，同埋做少少我哋叫做領航嘅嘢。咁仲有咧就係對自己都要認識嘅喎，即係 human factor 我哋叫做咁所以好多好多嘢嘅嚇，好多人咧去玩飛行模擬器咧，就淨係着重同埋針對嗰個操控飛機喺度嗱，嗰個當然係重要啦。咁但係其實仲有其他嘢。如果你真係認真學飛，同埋你真係去想揸真嘅，甚至乎想攞個牌照嘅話咧，其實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啊！即係你掌握晒呢八個大範疇啊。有啲時有啲人咧，佢淨係專注喺某一方面，譬如飛行技巧方面，佢其他嘢佢就唔好理嚇。咁呢個係錯咗㗎。如果你想真係做認真嘅飛行訓練咧，其實好多嘢咧你係要處理咁樣嚇。咁我哋嘅課程咧就包含晒呢啲嘢，但係因為佢個量真係太多啦，所以我哋將佢分咗唔同嘅單元我哋將佢分咗唔同嘅單元。同學咧，你唔需要讀晒所有單元嘅，你可以由第一個單元開始第一個單元咧，我哋英文叫 First Solo 啦咁呢個字係特別意思嘅咁呢個單元咧，其實好開心㗎，即係話咧係由零開始，你開始掌握晒學飛行嘅基本嘢。然之後咧，如果你真係去試飛嘅話咧，你係有機會做到一個叫做首次單獨飛行呢個階段。首次單獨飛行咧，英文叫 First Solo 咧，喺航空上邊係有個意思嘅如果我用考車牌嘅觀念去同大家理解咧，就係你考車牌咧，其實你要考到個車牌先可以自己揸下車出街噶嘛，係嘛？係香港嘅法例。但係如果你喺飛行訓練入邊咧，你喺未有牌照之前咧，你已經可以咧自己冇咗 instructor 喺隔離嘅，冇咗教練喺隔離嘅，揸架飛機上個天度。當然喺一段時間咧係一個測試嚟嘅呢個係一個測試嚟嘅咁呢個咁嘅。首次單獨飛行咧就唔係我哋發明係全世界飛行訓練都有呢個步驟嘅即係話咧，當個教練覺得你已經去到嗰個水平啦，咁佢就會放你自己出去飛下。當然呢個係一個專業判斷啦嗱，我哋今次咧係特別推介一個課程就叫做 First Solo 係網上課程我哋實體班房課程咧已經運作咗20年㗎啦我哋繼續運作緊㗎我哋每年收3次生㗎好多人報名嘅。但係今次咧，我哋就推出一個咧，就叫做網上課程。因為過去咧有啲同學咧，因為地理嘅環境限制啦、時間嘅限制啦、住嘅區域嘅限制啦，佢哋都查詢我哋問我哋有冇可能舉辦網上課程。所以咧，我哋將我哋呢個課程第一個單元 First Solo 咧，就嘗試喺今年年底咧會做一個網上教學咁咧就可以咧就讓大家知道。但係我哋未討論嗰個模式之前咧，我想大家繼續認識多少少關於即係飛行入邊咧仲有啲咩內容我哋要注意，或者呢個課程有咩特色嘅咁你喺畫面咧見到咧，我哋頭先提過啦，我哋飛行入邊咧有成8、9樣嘢你係要掌握同埋處理，有啲未必同直接飛行有關係嘅譬如飛行法例咁樣。飛行法例你想象到係啲悶嘢嚟啦，係嘛？都係一啲規矩嘢係嘛？你見到個飛機迎頭過嚟，你點做咧？咁樣係嘛？你見到個滑翔機或者有人跳傘，你應該點做咧？咁呢原來有法例要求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課堂會係涉獵到嘅嘢好，每一樣嘢咧，其實都有個細項咁我哋咧係上堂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你會掌握晒成個圖畫我咧就成日提同學咧，就係學飛行咧，你要知道個 big picture 一個大圖畫係點樣嘅。你唔係好似我哋中國嘅成語叫瞎子摸象，你淨係了解一樣嘢就係飛行技巧、飛行技巧咁樣其他嘢就唔理呢個就好弊家伙咁過去咧有啲同學咧，佢係冇讀過課程咧，就去外國咧去進行啲飛行訓練咁初初都開心嘅，飛一兩轉都咁好開心上到個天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如果你真係認真想有進步嘅話咧，你發覺啲嘢咧係好多嘅
個教練咧又要你睇地圖啦，又要你講無線電啦，又要你認到地標啦，操控到個飛機啦，係嘛？評估到天氣啦。咁咧好多時咧就措手不及啦，啲人就原來有咁多嘢自己都唔識嘅喎，同埋咧上到個天度咧，所有嘢發生得好快嚇，因為冇時間反應嚇。個教練講咗兩句，你冇反應咧，佢就 take over 嚟㗎啦嚇。因為飛機上邊嘅控制桿咧有兩邊嘅嚇，咁啊你喺左邊咁樣，咁個教練喺右邊咧就會可能會你都冇反應喎，你聽唔明佢講乜嘢，佢就 take over 咗你，佢就搶咗你個控制桿嘅咁樣。嗱咁呢個係常見嘅情況嚟嘅，所以我哋好鼓勵同學咧就係讀咗書先去學飛嚇，讀咗書。咁有啲同學會問我，我自己喺屋企睇得啦，啲書喺網上訂翻嚟自己睇啦嚇。亦都好多人咁試過嚇，咁最終都翻嚟我哋嘅課程嗰度，咁個 feedback 即係嗰個評語係點咧？就係話太多嘢啦嚇，我唔知個重點係乜嘢。學嘢咧好多時咧就係啲人就係會有機會錯重點啦嚇。其實嗰個唔係重點嚟嘅，係學飛行，你就係你 focus 咗，你將好多時間擺喺嗰度咧，咁你結果就會花咗自己嘅精神啦，係咪？咁所以咧，你嚟上一個有經驗嘅課程，有人話俾你知，你去學飛行，去到 first solo 單獨飛行呢個階段，到底嘅學習內容重點係乜嘢啦？呢個就係重點啦，呢個就係嗰個最我哋講笑話最值錢嘅地方係咪嚇？即係你知道嗰邊啲嘢係可以，即係一定要知嘅，邊啲係good to know，即係話知就好啦，唔知都唔緊要嘅喺呢個階段。有邊啲嘢你知道係暫時唔需要理住嘅嚇。譬如剛才我話你去學單獨飛行，首次單獨飛行 first solo，你想目標做呢樣嘢咧，其實領航飛行 navigation 嗰啲你唔需要理住嘅啊。深奧嘅天氣知識你唔需要理住嘅，係嘛嚇？但係咧頭先我講邊啲係重點，呢個就係重要啦嚇。即係話到底你點樣預備自己咧嚇？因為學飛行都好多嘢嚇。好嗱，咁另外俾一個圖大家睇下啦，好嘛？呢個圖咧就係一個結構圖啦，我哋嘅課程嘅 progression 嘅一個 structure 啊。咁我今日咧我哋嘅 PowerPoint 就主要係英文，因為往後嘅課程咧，如果係用我哋教學咧，基本上呢個課程係用英文教學嘅嚇。不過今日嘅簡介會咧，我哋用廣東話嚇。咁咧，我想大家了解咧，所以我哋個 PowerPoint 咧，我哋呢個簡報咧係用英文嘅，全部都係。頭先提過嘅喺Hong Kong U Space 課程入邊嗰個行咗20年嘅課程咧，我哋係用呢個結構嚟嚟舉行嘅。咁咧，我哋有4個單元啦。你見到有 First Solo 就第一個啦嚇，咁有 RPL 啦，有 Navigation、Meteorology 氣象同埋領航啦，同埋 Performance Planning 飛機嘅表現啦，同埋考試。咁呢個咧係一個 part-time program 啦，呢個部分時間嘅課程。咁咧係一般嚟講咧係要 last for 1年半至2年嘅嚇，每個禮拜上1晚堂，一個單元咧大概係35個鐘頭啦，係35個鐘頭，大概係上3個月都上晒嘅。咁呢個咧，我哋已經執行咗成20年嘅啦，非常之成功嚇，喺 Hong Kong U Space 一個非常之成功嘅課程嚇。好多同學透過呢個課程咧就可以啊進行飛行訓練啦，有啲人係可以考到航空公司嘅 cadet 啦咁樣啊。咁我哋第一個單元咧，我哋就係叫 First Solo 啦。咁我哋叫同學讀呢個 First Solo 課程咧，好多時嘅目的咧就係我哋想佢有啲基礎準備。咁有啲人讀完之後咧，發覺原來唔啱自己喎，咁咪算咯，係咪？你唔需要一次過就讀晒4個，或者俾晒4個單元嘅學費，或者係 commit 咗自己落去啊。你揀一個嚟讀先，3個月課程係咪35個鐘頭？試下自己中唔中意先嚇。咁呢個課程嘅內容咧，就係預備啲同學去可以做到 solo 嘅嘢，掌握咗基本嘅知識，然之後先去學飛行。嗱，我再強調咧，呢個係一個理論課程，我哋香港舉辦呢個係一個理論課程，但係重要嘅嚇。你掌握咗理論先去學飛咧，你係事半功倍嘅啊！咁呢個課程咧入邊咧係個路線圖咧就係咁樣嘅啊！嗱，我哋呢個課程咧係有實體嘅，即係話咧頭先提過啦啊，35個鐘頭，部分時間就係一個禮拜上一堂啊，上13堂就完㗎啦。呢啲紅色嘅框框咧就係我哋嗰啲內容嚟嘅啊。咁你發覺咧好豐富嘅喎，係嘛？咁咧就由零開始喎。我哋預你係乜都唔識嘅，預你乜都唔識嘅，由零開始。咁你掌握咗學飛行嘅基本知識啦，呢個叫詞彙嘅嘢啦，文件嘅嘢啦，咁安全第一啦，當然係。咁所以咧，我哋就討論安全啦，點樣預備自己啦，
嗱，呢啲咧係好仔細嘅描述嚟嘅，喺堂上邊係嚇。跟住咧係介紹一架小型飛機啦。咁我哋陣間都會俾啲相片大家睇嘅。我哋今日學緊呢架小型飛機咧，喺呢個課程入邊咧就係全世界最流行一個美國製嘅小型飛機啊，叫做 Cessna 172呢個飛機嚇，應該係。咁包括個機嘅外邊啦，機嘅裏邊啦嚇，包括佢嘅操控啦、儀器啦咁樣。咁對一般人嚟講咧，個飛行咧覺得個飛機好複雜，好複雜。咁我哋咧就深入淺出啊，嗰啲唔重要嘅設備，嗰啲複雜到不得了，10年都唔撳一次啲掣咧，我哋唔會特別提。我哋就會同你講最重要，你要知道邊啲儀器、邊啲操控啊，點樣去飛架飛機安全地咁樣操控個飛機嚇。咁另外第二部分由2.1開始咧，見到咧係去到2.8咧都好長啊！呢度有成7、8個 chapter 啊。咁呢個咧係主要係講最重要嘅飛行嘅原理啦，包括空氣動力學啦，啊飛行嘅操控有4個我叫做啊，你見到2.3開始啊，我哋喺個天空嘅平直飛行啦、爬升、下降、轉彎啦啊。咁另外飛行咧有個危險嘅情況嘅嚇，咁就叫做失速啦。咁有啲人聽過呢個字啊，第2.6呢個叫做 stalling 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會讓同學知道，如果個飛機有進入危險嘅情況時咧，係點樣去補救啊？點樣去可以救翻個飛機嚇？咁咧，我哋呢啲嘅危險嘅情況咧，咁我哋特登要讓同學知道，因為學飛行咧，我唔會話俾你知100%安全啊，一定冇事啊。咁學飛行嘅好處就係佢有好多嘢咧係去練習一啲但係可能會發生嘅危險情況。民航機師都係咁樣嘅。民航機師嘅複雜練習咧，即係嗰啲重複嘅練習，好多時都係實踐一啲冇乜可能發生，甚至成世人都唔會發生嘅情況啊。不過咧，佢係要做嘅，佢係要你試啊。如果嗰樣情況出現咧，你唔會驚，你會冷靜，你會點樣面對到？呢個就係值租嘅地方，即係值錢嘅地方嚇。啊，學飛行咧，除咗基本嘢咧，佢仲要考慮好多突發性。啊，咁所以點解我哋個時間會長少少？有啲人嘅學飛咧，好短時間做到某一個大階段，好多時佢哋咧學校咧就 skip 咗，即係冇咗部分嘅一啲危險情況嘅練習，嗰啲嘢未必會發生嘅，即係等於走火警，有啲人覺得嘥時間，係咪？有啲人覺得誒10年都唔會發生一次火燭啦嚇，使乜走火警啫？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喺安全訓練嘅底下咧就唔係咁理解嚇，你一定要預備定呢樣嘢會發生，所以咧喺訓練入邊咧係包埋。咁我哋亦都有教大家點樣去使用個飛機嘅無線電啦嚇。飛行咧有一啲特別嘅詞彙，都係英文為本啦嚇。咁譬如英文字母嘅發音啦，一啲有10零20個你喺初期學飛行嘅一啲無線電對話嘅口訣你要講啦嚇。咁最大困難好多香港同學咧就係英文啦嗱，我哋香港同學英文唔差㗎，只不過咧你去到外國咧。你唔係去旅行啊嘛，你唔係講啲 casual English，係你講一啲叫做專業嘅英文啦，同埋透過個好嘈嘅無線電聽啊，加埋一啲重嘅口音啊，譬如你去澳洲啦，好多時咧，譬如喺南邊啊，或者係喺東邊啊嗰啲個地方咧，嗰啲口音都好重嘅。我哋唔係好似香港人講英文咁，變好多時聽唔到人哋講乜嘢啊。咁你去旅行聽唔到講咪算數咯，咪笑兩下咁咯嚇。咁但係你去學飛行，你聽唔到人嘅英文咧，其實好大件事喎，係嘛？即係佢俾個指示你，你唔識跟住做或者聽錯咗佢講乜係重要。所以我哋要同大家去練習下，即係到底無線電通話係咩一回事嚟嘅咧？咁樣4開始咧係一啲飛行法例嚟嘅嘢嚇，咁咧係啲規矩啦，包括牌照嘅嘢啦，誒機場好多線啦，有啲燈號啦，係咪？有啲顏色嘅線啦，有啲數字啦，有啲英文字啦，其實有意思㗎嚇。咁你去學飛行，你梗係知道，如果你喺機場度喺個地下滑行個飛機嘅時候，到底佢點解會有呢個顏色嘅線喺地下咧嚇？咁你就知道呢樣嘢，呢個符號點解咧咁樣？飛機引擎都好重要啊！我哋揸車咧就唔需要學汽車引擎㗎，但係揸飛機咧你要對個飛機引擎咧係有一定認識嚇，因為我哋揸啲叫小型飛機係一個引擎嘅啫，喺個天空度係有個螺旋槳咁樣轉下轉下，咁我哋就要有呢個能力去掌握一個飛機引擎嘅操控。如果佢有咩事發生咧，我哋要理解到係啲咩問題嚇。嗱，你又唔需要太擔心㗎，所有學飛行嘅人咧都學過 emergency，即係緊急情況，包括處理個引擎。最差嘅情況咧，就譬如個引擎上到天，突然間死咗，即係冇咗動力，咁點做咧？咁你唔需要擔心啊，即係唔會啊。我哋都學過一個步驟咧，所有機師有牌機師學過個步驟咧，就將架飛機滑翔翻落嚟。飛機係可以滑翔翻落嚟，佢唔會垂直咁跌落嚟啊。咁呢個就係我哋點解要學引擎。
嘅。咁你見到第6.2、6.3嘅課程簡介咧，就係、個結構咧，就係講一啲單位嘅轉換啦，或者係飛行嘅速度同埋重量嘅計算啦。嗱，呢啲咧其實係啲簡單到不得了嘅數學嚟嘅啫，只不過咧你係平時生活好少用，甚至乎你以前中學啊，甚至乎小學啦，你讀完咗啲數學咧，其實你就唔記得㗎啦，係嘛？即係我哋日常生活咧就用一啲需要用嘅數學啫嘛，係嘛？加減乘除簡單數學。咁但係咧喺飛行入邊咧，我哋會有一啲有趣嘅數學咧，你要用嘅，嗰啲唔係難嘅嘢，嗰啲係一啲有少少煩嘅嘢。嗱，譬如第一件事咧，好多同學同我哋個課程咧，就係佢有啲未聽過啊，有一個英制嘅單位嘅度量衡嘅單位啊。度量衡咧，即係我哋平時用嘅重量、距離同埋容量嘅單位。咁香港讀書咧係讀公制㗎嘛，係嘛？即係我哋重量用公斤，容量咧就係用 liter 用幾多升，長度距離咧用米或者千米嘅單位。但係原來呢個世界仲有一樣嘢叫英制單位。重量咧係用磅啦，或者安士啦容量咧係用加侖啦，距離長度咧係用英里啦或者尺寸啦啲嘢。飛行原來係一個複合嘅單位使用即係話咧原來係學飛行咧，佢又要讀英制又要讀公制單位嘅。對某啲同學嚟講咧就有啲困難，其實唔係難嘅嘢，但係只不過佢冇接觸過。係嘛？譬如我問你，你入10加侖電油啦，佢話嚇加侖即係咩嚟嘅？冇聽過係嘛？原來一個加侖咧有分美式同英式喎。美式加侖就3.8個 liter 咁另外一個簡單計算咧，就係譬如我話嗰個1公升嘅汽油幾重咧咁樣。我哋平時日常生活係唔會將容量轉重量呢個計算噶嘛，冇乜需要係咪？咁但係學飛係要，因為你嘅飛機總重量嘅時候咧，你係計啲入油嘅容量咁轉翻去重量。咁而有啲同學喺中學讀理科咧，係應該讀過呢樣嘢譬如有一個 term 叫 specific gravity 1升嘅水咧，純水咧係應該1公斤重咁呢個如果你讀過少少 science，你應該知道。咁但係咧好多同學都唔記得咗啦，係嘛？咁呢個都係我哋要明白點解你要喺個課程都讀埋少少啲嘢，因為呢個好實際嘅。你去到學飛行咧，instructor 無論你去美國、你去英國、你去加拿大、你去澳洲甚至嚟翻國內都好咁佢其實係有唔同嘅單位你要掌握㗎。咁好多時你可能冇學過都唔定。另外咧，我哋有少少教一啲簡單嘅地圖閱讀啦。學飛行咧，我成日講笑話，你一定要愛上閱讀地圖因為咧地圖咧係重要到不得了。揸車呢條路會教你點行係嘛？有路牌，有紅綠燈，有線喺地下，有條路喺地下。揸飛機咧係冇呢啲嘢。上到個天咧，你飛咗幾分鐘咧，你就唔知自己喺邊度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透過閱讀地圖。咁你可能會問啦，咦唔係有 GPS 嘅咩係嘛？梗係有啦，飛機點會冇 GPS 係咪？有數碼地圖添但係你開頭訓練嘅時候咧係唔俾你用噶嘛你一定要透過一個最傳統嘅就係地圖閱讀嘅方法去認識而家我飛到呢個鎮咯，或者飛到呢條村咯，而家跟住呢條公路飛咯係嘛跟住前面有個山咯咁全部都係要透過閱讀地圖計算距離，用個地圖嘅比例計翻時間呢啲咁嘅嘢咧，其實又唔係複雜嘅數學時間、距離、速度係小學數學嚟㗎嘛只不過你要掌握飛行嘅時間、飛行嘅速度同距離，我哋嘅單位咧有啲唔同譬如我哋嘅距離咧用一個單位叫海里嘅 nautical miles 咁佢哋講呢個地球嘅結構嘅關係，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課程會提到。咁呢個第一個單元 first solo 咧，仲有一個就係關於 human factor，即係話關於個人身體嘅情況。咁有啲人咧都會問啦，話喂，我戴眼鏡係咪唔揸得飛機啊？咁你睇我就知啦，係咪？我都戴眼鏡，我都識揸嚇。咁原來戴眼鏡唔到飛機呢個係一個即係上個世紀好多人嘅誤解嚟嘅嚇。其實而家好多航空公司都接受有戴眼鏡嘅人去申請佢哋嘅見習機師計劃。咁如果你純粹考一個私人機師牌照或者係飛到呢啲 solo level 咧，其實一定戴眼鏡冇問題咁只不過有啲要求咁解，你戴另一套後備眼鏡上飛機。咁仲有咧就係眼嘅問題咧，除咗戴眼鏡，大家知道啦譬如我哋眼有機會有色盲或者色弱。色盲色弱咧，咁就真係有啲唔得啦。今日咧我哋如果真係同學有色盲色弱咧，其實
考牌揸飛機咧，其實可能就有啲困難嚇。咁當然啦，絕對識文嘅人好少嘅嚇，咁就通常係識弱嚇咁樣。咁仲有咧就係 vision 啦嚇，就聽嘢啦嚇。咁啊，我哋要帶住個 headset 咧，有時睇戲知啦，係咪？揸飛機帶住 headset，你聽到啲聲音。咁原來個耳仔除咗聽到聲音之外咧，仲有一個 issue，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負責平衡喎嚇。咁呢個都係中學讀過嘅科學嘅知識啦，係咪啊？耳仔入邊有啲叫耳髓嘅嘢啦，係嘛？semicircular canal oculus 呢啲全部都係要嚟平衡嘅啊。咁嗱，如果你上咗個天度，你冇咗 visual，冇咗視力嘅資訊，然之後你耳仔個平衡機制咧，有時會呃咗你啊啊，因為咧佢嗰個弱點就係咧，佢一定要配合埋視訊咧，你先至可以準確評估你個狀態。如果你冇咗視訊嘅話咧，你靠耳仔嘅話咧，其實有機會係進入咗一個我叫迷，即係我哋叫做 disorientation 英文叫做啊。咁過去好多飛行意外咧，就啲人好輕率地飛咗入雲嗰度。飛行咧，雲係你嘅敵人嚟嘅。初期訓練飛行咧，雲係你嘅敵人嚟嘅。你飛咗入去咧，冇咗視訊嘅資料喺你眼入邊咧，你耳仔話俾你知你嘅狀態咧，隨時係會出事嘅。啊，咁美國人做個調查咧，通常都係分零兩分鐘咧，你就要 crash 個飛機嘅啦。如果你飛咗入雲度，你冇受過特別訓練，所有民航機師咧，佢受過訓練咧，所以佢又冇呢個問題咁樣。嗱，今日我就花時間講呢一幅圖俾大家睇嘅目的咧，就係因為我哋嚟緊會推行一個online 嘅 First Solo 嘅課程，喺今年年尾嘅時候，就係去提供呢個課程俾一啲佢可能喺區域上邊啊或者時間上邊唔方便走嚟課室上堂嘅同學。呢個咧係一個我哋第一次嘗試啦嚇。班房嘅課程咧，我哋已經辦咗20年㗎啦，超過3000人讀過呢個課程。咁如果係有興趣，但係你又真係嚟唔到班房上堂咧，呢個可能都係一個選擇，係一個 online 嚇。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單元，我哋嘗試做呢樣嘢嚇。咁呢個咧就係會喺今年稍後時間會出現嘅。咁所以我同大家講多少少個內容到底會學咩？再講多一樣咧，就係頭先講過呢一個內容咧，其實我哋係預備定啲同學想去外邊做飛行訓練，去到呢個 solo 呢個 level，即係 solo 呢個階段嘅咁樣。好。學飛行咧，如果你真係要去到想攞牌咧，咁啊有啲人好多人問呢個問題啊。嗱，嗰條係一條漫長嘅道路嚟啊。有啲人同你講話3個禮拜可以攞到個牌咧，你唔好信啊，揸車都唔得啦，係嘛啊？咁其實有兩大部分嘅，大家知道啊。咁第一個咧叫做理論部分啦，我哋要讀咗理論先考咗試先，因為佢有理論試，有少少似你考車牌嘅筆試啦。第二個咧有一個路試啦，考車就係飛行咧就係去天空度練習啦，然之後都要考試嘅。咁兩個部分 pass 咗咧先至可以俾個牌你嘅。咁呢個其實就同考車一樣，只不過佢個過程係複雜啲，同埋個時間長啲。咁仲有個年紀要求啦，身體狀況要求啦，同埋英文能力嘅要求。因為我哋今次呢個課程咧係基於澳洲航空部門嘅課程內容同埋大綱嚟設計嘅嚇。我哋呢個課程咧係跟澳洲，咁所以咧所有嘢都係用澳洲標準同埋用英文上考試同埋上堂。我哋都有本教材啦，有個教科書啊，我哋喺澳洲訂咗一個教材，係教大家去 cover 嗰啲內容咯，亦都有好多補充嘅資料啦。我哋有啲補充嘅筆記俾大家嘅，因為我哋個課程咧會講一啲我哋會去嗰啲澳洲機場嘅，咁每一個機場都有啲特色嘅，包括個機場嗰啲跑道啦、地理位置啦、嗰個鄰近嘅訓練地區啦，咁全部都你要掌握先可以事半功倍去到外邊嚇。咁當然啦，你讀咗一個機場，你第日去第二個機場學係冇問題嘅，你係學個方法啫嘛，係嘛？學嘢咧就舉一反三，係咪？你明咗呢個方法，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套用去第二個環境嗰度嘅。好啦，仲有一個好精彩嘅嘢係咩咧？就係咧，我哋咧呢個課程有一節咧嘅模擬飛行嗱，呢個模擬飛行練習咧係好難得㗎，因為咧我係 Hong Kong U Space 咧投資咗一個好大嘅設備啦，就係一個全動感嘅模擬飛行器。呢個模擬飛行器咧係數以百萬計嘅資源嚟㗎。咁咧入邊咧係一個我哋學架飛機嘅一個模擬裝置我哋頭先講過學嗰架飛機叫做 Cessna 172嘅型號。咁佢咧係一個好象真嘅環境，仲係喐得㗎。咁咧就我哋呢個課程參與同學咧，你有一節嘅時間係同一個教練單對單喺呢個模擬飛行器入邊做
練習。嗱，呢個單對單嘅訓練呢個成本好高嘅嚇。咁同埋同你訓練嗰個咧係以前我哋啲舊生嚟嘅嚇，我哋有一個好好嘅 team 啊嚇。喺過去20年咧，我哋好多同學入咗航空界咧，做咗民航機師。咁係一個民航機師同你做呢個練習嘅，1對1半個鐘頭啊。咁呢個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啦嚇。咁呢個設備都係好先進啊。咁呢個都係一個課程嘅特色啊。好，咁咧就簡單嚟講咧，係香港嘅課程咧，我有以下呢咁多樣嘢咧，我就做個總結先嚇。咁陣間咧，我就會完咗咧，就會俾大家睇睇我哋外國飛行訓練嘅一啲嘅資料。嗱，呢個喺香港舉行嘅課程咧，係一個推行咗20年㗎啦，喺 Hong Kong U Space 入邊係一個好成功嘅課程嚟嘅。2005年開始我哋嚇，咁係班房嘅課程，係一個 part time 嘅課程啊。成個課程咧係叫澳洲小型機師牌照訓練課程，咁係4個單元嘅。咁我哋喺 Hong Kong U Space 嘅平台度進行啦，所有嘅資歷啦，所有嘅物件嘅審核啦，係咪水平啦、教師啦，呢啲全部都係經過 Hong Kong U Space 嘅嚴格去審核嘅。咁今次嘅重點係咩咧？今次呢個簡介會除咗你如果真係嚟到班房上堂，你可以上我哋嗰啲實體課。我哋想推介一個咧，就係網上課，係一個 online 第一個單元叫做 First Solo Module。咁就係今年嘅年尾會推出嘅。啊，咁呢個咧就係俾一啲同學咧真係嚟唔到班房上堂嘅。啊，佢真係有時間限制嘅、區域限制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想 highlight 嘅重點。我哋嘅課程咧主要係由我哋嘅團隊啦嚇，咁我哋團隊嘅所有導師都有機師牌照，好多人係有民航機師牌照嚇。咁我自己就會主要負責呢個 online course 啦。咁我就唔係民航機師嚟嘅，我淨係得個 private pilot license 啫。我係一個小型機師牌照嚇，咁係定翼機同埋直升機嚇。咁咧就呢個如果係網上課程咧，就主要係我負責係任教嘅嚇。咁呢個課程仲有一個頭先講嘅咧，有一個即係好精彩、好即係高科技嘅高檔次嘅模擬飛行器，有一個民航機師同你去做一個練習，半個鐘頭嘅練習。咁呢個都係包括喺一個課程入邊。另外咧就係我哋有固定嘅去外國訓練嘅機會俾同學，咁呢個同 Hong Kong U Space 就冇關係啦，係我哋個中心咧同同學去安排嘅。咁但係呢個咧係重點，就係你一定要讀完 Hong Kong U Space 呢個理論課程咧，我哋先至會收你嘅申請嘅。我哋呢個課程唔係 open to public 嘅嚇。咁我哋呢個外國飛行訓練亦都運作咗20年㗎啦。啊，咁而家我哋每年咧係固定喺3個地方會有飛行訓練嘅，包括2個喺澳洲同埋1個喺英國。另外呢個課程嘅特色咧，就係你可以喺班上邊咧會遇到一啲人同你有相同嘅想法啦，甚至乎如果你真係去飛嘅話咧，你遇到一啲大家都好中意飛行嘅人嚇，無分年紀啦嚇，無分國籍啦嚇，大家都好 friend 嘅。我啲同學 join 呢個課程咧係將後來係變咗好朋友，好多人，甚至乎一齊入到航空公司變咗做同事嚇。最重要咧就係一個啦，係咪？對好多人嚟講話，哇，即係飛行係一個遙不可及嘅夢想，其實唔係遙不可及嘅，係 achievable，我哋叫做可以達到嘅。但係重點就係你要肯即係行出第一步，係嘛？就係 take 一啲 course 先嚇咁樣。好嗱，呢個就係關於飛行訓練課程嘅理論部分喺香港嘅重點。咁我就完咗呢部分先嚇。咁稍後咧，我哋會同大家去分享一啲相片啦，係關於一啲喺外國嘅飛行。咁我頭先講過啦，我哋嘅中心咧同外國呢3間飛行學校咧，2間喺澳洲，一間喺阿德萊德，一間係喺布里斯班，咁同埋一間喺倫敦啦嘅飛行學校，咁就舉行一啲飛行課程。咁呢啲課程咧係全部都係好細 group 或者係好少人數嘅啫嚇，就係全部都係讀過我哋嘅課程，無論係日校sorry 對唔住，無論係實體課喺班房嗰啲，或者將來嘅網課咁我哋都係會收同學咧去呢啲訓練課程入邊，全部都係短期嘅訓練啦，2個星期至到4個星期度嚇。好，第一個地方咧，我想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澳洲嘅布里斯班啦嚇。嗱，大家都知道咧，澳洲咧係一個相當大國家嚟嘅，佢嘅都係有好好嘅航空訓練歷史嚇。如果唔係咧，我哋有啲主要航空公司唔會落去澳洲做飛行訓練嚇。嗱，澳洲咧有
多數嘅城市都係喺東岸啦，或者係喺南邊嘅地方嘅，好多人認識嘅雪梨墨爾本啊呢啲地方嚇。咁我哋今次嘅飛行訓練地方咧，我哋係同兩個學校喺阿德萊德同埋布里斯班嗰度咧係合作嘅。咁我哋揀嘅地方咧係有原因㗎，其中最重要考慮就係天氣。嗱，去學飛行咧，你揀錯季節、揀錯天氣去咧，其實可以好差，你喺度坐喺度成個禮拜飛唔到得嘅啊！澳洲係南半球國家啦，咁佢同香港嘅氣候咧已經係調轉咗啦。嗱，好多同學咧，佢哋特別讀緊大學嗰啲同學咧，佢係暑假啦，香港暑假係7、8月啦，咁就好中意咧就衝落去澳洲去學飛嘅。原來暑假咧喺澳洲係冬天嚟，冬天咧你如果去錯地方咧，你可以係完全飛唔到嘅嚇。原來冬天咧南邊嘅城市咧，譬如阿德萊德啊，或者係墨爾本咧，都係冇天氣，通常都冇天氣。咁所以咧，我都好多時咧，主要同同學講咧，就係你學飛咧，location 就是一切，地方係非常重要。你見到一幅地圖入邊，左邊我提到啦，location，你係會變咗災難㗎啦，去到啊，你攞咗兩個禮拜嘅 annual leave 係咪？跟住咧就去咗係咪？買機票過去住宿咁，跟住咧就坐喺度等天氣嚟。咩叫天氣咧？雲啦同埋風就係兩個主要嘅飛行嘅敵人。初期訓練嘅時候咧，如果雲太低，因為你唔 suppose 係飛入雲入邊，你唔可以飛入雲入邊，或者係風太大咧，你都飛唔到嘅。咁你都知呢啲嘢我哋控制唔到㗎嘛？呢啲全部都係即係上天嘅控制係咪嚇？好嗱，而家我哋咧就先俾大家睇一睇澳洲布里斯班嘅一個地方喎，好嘛嚇？嗱，呢個就係 Google 嘅澳洲嘅地圖啦嚇，咁啊佢好幅員廣大㗎嚇。咁澳洲咧就係有3個時區嘅嚇。咁澳洲嘅東岸咧，布里斯班喺東岸呢度係東經嘅155度左右嚇。嗱，呢一個咧畫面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喺澳洲布里斯班嘅機場。嗱，嗰個機場咧，你話誒好細個咁啫喎，係啊，呢啲機場咧其實好細個㗎咋。澳洲有好多好細個或者中型嘅訓練機場，因為呢個係澳洲政府定咗出嚟嘅國策，佢哋係好推廣航空訓練嘅。咁呢個機場唔係俾大飛降落㗎，冇大飛降落㗎。嗰條跑道咧係香港跑道嘅5分一嚇，5分一6分一度，咁係得800幾米啫嚇。咁呢條跑道咧係單一跑道啦嚇，咁咧就係俾小型飛機用嘅。咁呢個地方咧叫做 Redcliffe。咁咧，我啲學生好有創意啊，叫赤壁啊嚇。咁呢個機場咧係專係俾人嚟做訓練用途。佢細到咧係冇塔台嘅，有塔台有塔台又好，冇塔台有冇塔台又好。冇塔台咧，你可以簡單啲、容易啲就可以飛上去啦，飛上天度啦。咁你就可以就慳翻啲時間，因為學飛行都貴嘅嚇。佢嘅時間咧就係由個引擎撻咗至到引擎停咗嚟計嘅。咁如果你要花好多時間喺地下等啊，或者係要喺地下要講無線電啊，咁咧就會比較即係唔係好值得啊。咁所以咧，尼布里斯班呢個機場咧有好處就係可以快啲上天度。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舊年咧喺澳洲布里斯班嘅訓練啦，2025年啦，咁一個 group 嘅同學啦，好多年輕人你見到啦嚇。咁我哋喺布里斯班嘅訓練咧，每一年有2組嘅，係黐埋嘅，即係6至7月。其實2個星期之後咧，我就會去帶隊啦，就會去布里斯班呢個 training 啦。咁咧每一組咧最多係12個人嘅啫。咁會有我哋2個教練一齊跟埋落去嚇，咁所以咧係一個好小規模嘅訓練，但係咧好 intense，因為咧好專注嘅嚇。我哋想同學咧，因為大部分同學咧可能有啲同學咧係可能從來冇去過澳洲，從來冇飛過，即係話 first time Australia，first time flying，咁所以咧對個挑戰好大啊！加埋你唔係去旅行你唔係去玩，你又去海洋咁專業嘅嘢，咁所以咧你係需要即係好小心嘅安排，同埋咧係要將每一個飛行咧都可以最大化到嗰個效益嚇，我哋要 maximize 到嗰個 efficiency 咁樣。好，呢個另外一張相啦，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嚇。我哋今年啱先咧，舊年係20週年啦，咁所以咧同學咧，我哋翻嚟咧就做慶祝啊，大家買啲飲品翻嚟咧就慶祝下我哋20週年，買個蛋糕仔翻嚟切下啊嘛。呢班同學咧都係好有心啊。咁有1、2位同學咧，其實係就考咗入去航空公司嘅呢度咧係咁樣嘅。好啦，喺澳洲咧，我哋用 Brisbane 咧，我哋用呢一架
飛機咧就係我哋喺香港課程讀呢個飛機。剛才有留心嘅同學咧聽過啦，我哋呢個飛機咧係叫做 Cessna，呢個係一個品牌嘅名啦，係美國製造嘅 CESSNA，咁咧就叫做 C172嘅型號。佢係現今世上最流行嘅飛行訓練飛機嚟嘅，根據統計係賣得最多嘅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用嘅飛機喺澳洲 Brisbane 嘅訓練基地啊，喺 Redcliffe 呢個地方。咁呢一相片咧，就係我哋喺飛行嘅時候咧，我哋喺個天空影落嚟啦。咁有啲同學都問啦，係咪乜望唔到地下咁樣嚇？嗱，你搭民航機可能未必望到啦嚇。我哋揸小型飛機咧，我哋係飛二三千尺、三四千尺呢高度嘅啫。喺幾千尺咧，你望到個地下好清楚㗎。你望到啲屋啊，望到啲車啊咁樣。你見到而家你呢幅相影出嚟咧，喺左邊嗰度咧，見到係就係喺約莫係2000至3000尺高度影落嚟嘅地下。好啦，右邊嗰幅相咧就係一個機艙裏邊啦。你見到雖然一個咁細嘅飛機咧，其實佢幾先進啊！你見到佢嗰啲儀表咧，都好似擺咗兩個 iPad 喺個電腦度咁樣，喺個儀表板度。咁咧，我哋話呢啲小型飛機咧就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佢入邊咧係有好即係好精密嘅儀器喺入邊嘅嚇。咁咧就當然你唔需要即時學識晒點用呢啲儀器，係唔需要咁做嚇。但係起碼你知道咧，個飛機入邊咧係有呢啲咁嘅先進設備喺度嚇。咁你係會按部就班，逐步咁學佢點樣用佢嚇。好啦，跟住咧我哋去睇下另外一個地方咯，就係亞德萊德啦嚇。嗱，亞德萊德呢個地方咧，有啲人咧都即係如果你有翻咁上下年紀啊，或者你真係中意飛行嘅話咧，好多人都聽過啦，係嘛？即係飛行夢啦，好多人走去亞德萊德。其實佢出名嘅原因咧，就因為以前無線咧，或者係一啲電視劇集咧拍過亞德萊德嘅衝上雲霄嘅劇集，不過已經係幾廿年前啦，後生仔女可能都唔識啊，你阿爸阿媽可能會識啊。咁另外咧就係因為國泰嘅訓練基地咧就喺亞德萊德㗎，已經有成幾十年嘅歷史㗎啦。即係國泰嘅民航機師嘅見習機師咧，其實佢哋係喺亞德萊德訓練。而家佢多咗個地方喺美國啦，咁就係主力喺亞德萊德訓練。嗱，呢個亞德萊德嘅訓練基地咧就係喺一個機場叫做 Parafield。Parafield 呢個機場咧亦都係我哋會去嘅地方嚟嘅。咁樣好啦，咁啊睇睇咯。呢個咧就係亞德萊德嘅訓練機場啦。呢個機場咧亦都係國泰嗰個學校個訓練機場啊。國泰有一間學校咧叫做 Flight Training Adelaide 啊。咁我哋咧就唔係同 Flight Training Adelaide 合作，以前我哋係嘅嚇。而家我同另外一間叫 Star 嘅機構合作。呢個機場你見到咧，佢比剛才一個咧係好唔同嘅。呢個機場咧係大好多啦。同埋咧呢個機場有塔台嘅喎。同埋佢唔止一條跑道喎。呢個機場咧有4條跑道嘅，4條雙平行跑道，即係有兩對雙平行跑道。咁所以咧佢總有4條跑道嘅。咁佢嘅操作咧係複雜嘅。呢個機場係加埋咧佢有塔台啦。咁塔台嘅複雜性就係你要聽得清楚個無線電嘅要求，同你講嘅指令係乜嘢。呢個機場咧，雖然佢複雜咧，但係因為佢係訓練民航機師用啦，所以咧佢係好認真去對待每一個訓練。咁嗱，有同學如果係諗住將來想試下考下民航機師嘅見習機師課程，我哋英文叫 Cadet Program 啊。香港人都好啦，國泰每年仲繼續舉辦一啲 Cadet Program，你可以透過國泰嘅資助咧，你去讀完之後就可以翻去做一個民航機師啦。咁當然個過程唔簡單啦嚇。咁但係成個過程咧係國泰首先會資助咗你先嘅。咁但係呢個起碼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係咪？俾一啲同學如果想去晉身航空業做機師嘅話咧，呢個係一個途徑。剛才開始嘅時候我提過啦，我哋過去咧呢20年入邊咧，我哋超過250位同學咧，其實已經成功入咗去國泰或者係其他航空公司、飛行服務隊啊、英航啊、星航啊、Hong Kong Airline 係做咗民航機師嘅。係而家都做緊嘅，仲係咁，所以咧，我希望如果呢度在座嘅同學喺屋企聽緊嘅同學咧，如果你真係有個心態想試下自己係咪適合呢個行業，想接觸飛行嘅嘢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嚟嘅。呢個係一個係起碼我都講啦，做咗20年嘅嘢都唔會錯得去邊啦，係嘛嚇？即係我哋都係一個經驗嘅機構啦，去提供啲訓練啊。好，我哋繼續講下亞德萊德呢個機場啊，叫做 Parafield。
咁呢個就係 Parafield 嘅塔台啦，你有張圖見到嚇。好啦，呢度有啲相片咧，就係我哋喺過去呢一張係2022年嘅時候啦。當時我哋啲同學咧就同埋FTA 係做訓練嘅嚇。當時我哋仲係去 FTA 做訓練啊，Flight Training Adelaide 即係國際間學校。咁佢哋咧就要着制服嘅，係着一啲 cadet 嘅制服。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舊年㗎啦。舊年咧我哋去咗另外一間學校嗰度啦嚇，因為國際間學校咧佢冇咁多位俾我哋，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咗另外一間學校。呢間咧就叫 Aerostar。咁咧呢班同學咧都係舊年去嘅嚇，咁亦都有同學入咗 cadet 㗎啦，白色衫呢位同學咁樣。咁喺亞德萊德嘅訓練咧，我哋亦都係飛一架 Cessna 172嘅飛機。咁呢架咧都係我哋喺 Brisbane 嗰架咁咧都係一架好出名最流行嘅訓練機種。咁佢本身有4個座位嘅，咁但係咧一般嚟講就係你同埋教練上個機度嘅啫，即係或者 occupy 咗2個座位即係學生坐左邊，教練坐右邊咁樣咁順帶一提咧，喺澳洲咧，所有嘅教練咧都係要發牌制度嘅，就唔係只係個鼻話自己識教咁就得㗎啦。咁咧，我哋喺澳洲咧係有所有嘅民航機，所有嘅教練都有民航機師牌照，然後 sorry 對唔住，所有嘅教練都有商用機師牌照，然之後咧就再去接受一個教練課程，畢到業考咗試先可以執行飛行訓練嘅教練嘅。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澳洲嘅特色啦，即係對個資歷嘅要求非常之嚴謹嘅嚇。好，咁最後咧，我想講少少關於英國啦嚇。咁呢個課程既然根據澳洲嘅誒課程去設計，咁點解又會去英國飛嘅咧？咁樣嚇，咁其實好大程度呢個同我少少有關係，因為咧我自己係喺英國攞牌照啦嚇，我係喺英國受訓嘅嚇。英國其實嘅訓練一啲都唔差嘅嚇，咁最大問題就係天氣唔好。咁咧，但係因為我每一年咧，我都會翻去英國咧做啲飛行訓練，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帶一小組嘅同學，再少個澳洲嘅每一組，我哋英國同學一樣係5個同學度，即係最多啊嚇。咁咧，我哋就會帶佢去英國嘅一間飛行學校喺倫敦嘅西邊啊，咁咧就進行一個訓練嚇。咁我剛才講過咧，英國嘅訓練水準一啲都唔差嘅，但係問題係英國內河嘅天氣就麻麻地，咁所以我哋揀咧係揀喺暑假去，暑假天氣係比較好少少。咁同埋英國都係北半球啦，咁暑假佢都係日長夜短啦，咁所以咧飛行嘅時間可以多啲嘅。嗱，呢個係一個放大咗個地圖啦，係關於英國地圖，大家見到啦嚇。咁啊，我哋個訓練地方咧就喺倫敦西邊嘅，咁呢個機場咧就叫做 Whitewater 呢個機場。嗱，Whitewater 呢個機場咧，佢係喺好接近希斯路機場，希斯路英文叫 Heathrow 啦。Heathrow 咧係英國歐洲最大嗰個商用機場啦嚇，咁所有人去歐洲咧，好多人都係經過倫敦希斯路機場啦嚇，國泰每日有5班機落去希斯路機場啊，好誇張啊！嗱，呢個機場咧，我俾一張相片大家睇下，呢張係 aerial photo，喺個天空度影落去。呢個機場咧係一個草地機場嚟嘅，呢個草地機場咧係二次大戰嗰陣時使用，呢個係歷史嚟嘅嚇。咁大家知道歐洲係有個二次大戰好慘烈嘅戰爭啦，德國同埋其他歐洲國家嘅戰爭嚇，喺1940年嘅時候。咁呢個二次大戰嘅機場咧，當時咧係皇家空軍咧係要嚟同德國打仗，其中一個好重要機場嚟嘅。咁當時咧嗰啲機場咧都係用草地機場，咁保持到而家嚇。咁呢個草地機場咧有3條跑道嘅，如果大家勉強睇到咧，見到有3條跑道嚇。咁呢個機場咧就係全歐洲最大嘅草場嘅機場嚟嘅嚇，咁樣。咁呢個機場呢3條跑道咧就視乎於乜嘢風向而用啦。咁大家如果有少少飛行知識嘅都知啦，跑道其實兩邊都用得㗎，當然唔係一齊用啦嚇，視乎風係點樣吹嚟用嘅啫。風向係最重要嘅因素，所以點解佢有唔同跑道設計啫？當風一轉咗嘅時候咧，咁好多時都要轉跑道，都要轉跑道咁樣。咁呢個機場咧係喺英格蘭啦，喺頭先講嘅西倫敦。英格蘭係好多平原嘅，你見到冇山仔嘅，你見到條水平線、地平線咧一字排開咁樣啊，係非常之平坦嘅，係冇山嘅嚇咁樣。好啦，呢個咧就係
一啲 hangar 啦，我哋叫做啊，即係話一啲停機嘅地方，你見到係好古老嘅嚇，英國佬就乜嘢都冇，最多係舊嘢嚇。咁呢個停機庫咧都係二次大戰嗰啲停機坪嚟嘅嚇，停機庫嚟嘅，即係好似半圓形拱形咁樣啦嚇，駛啲戰機入去咁樣。咁我哋呢個機場咧都好出名嘅喎，因為頭先講過，除咗二次大戰嗰陣時咧，佢係皇家輔助空軍嘅總部之外咧，咁咧其實香港以前有一套電影版嘅《衝上雲霄》咧，喺英國拍咧都嚟過呢個機場拍嘅。咁有啲明星咧都喺呢度啊，即係花式飛行表演啊，同埋喺個草地嗰度咧就影咗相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英國嘅小隊啦嚇，咁通常每一組咧就係5個人度啦。咁畫面見到嘅教練咧係校長嚟㗎嚇，Dean Kelton 咁咧就會介紹同學點樣去檢查下飛機啊咁樣。咁呢個喺英國飛行訓練咧其實幾開心㗎，因為咧你喺飛嘅過程入邊咧，你會見到好多關於你喺睇戲或者係喺書本啊，先至見到嘅一啲英國嘅地標啊，譬如泰晤士河啦嚇，咁牛津啦嚇。咁如果有啲同學中意賽車咧，咁英國有一個好出名嘅Formula 嘅賽車場叫做 Silverstone 銀石賽車場咧，都喺我哋飛行訓練附近入邊度。咁呢啲地標咧，你好容易見到嚇。咁我哋一升空咧，其實已經見到倫敦。見到如果天氣好咧，見到 London 見到甚至乎見到希斯路機場嚇。咁呢個咧都係喺英國訓練嘅一個即係開心嘅地方。咁你話，咁會唔會個內容會好唔同咧嚇？咁一啲都唔會嚇。其實全世界嘅飛行訓練咧，嗰個 syllabus 我叫個課程咧，其實都有7成至7成半相似，你都要學嗰啲嘢㗎啦。咁個分別喺邊度咧？個分別咧就係一啲步驟啦，我哋叫 procedure 嘅嘢，一啲法例嘅嘢 air law 嘅嘢，同埋咧佢哋嘅地圖有啲唔同嘅，有啲出入嘅嚇。咁所以咧，你去學飛咧，其實你轉去唔同國家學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個步驟唔同咗啦，個飛行圖有啲唔同咗啦，同埋啲飛行法啊有少少唔同嘅咁樣，包括埋空域啦呢啲嘢。咁但係其他啲飛行操控啊、機件啊、引擎飛行動作嗰啲咧全部一樣，基本上就你喺邊度讀緊學都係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點解會帶同學去英國咧？咁樣好，咁呢個幾張相咧好開心啊！呢張相咧就我最中意嘅其中一張即係同學坐喺草地度啦，下邊有啲飛機啦。咁畫面見到啲同學咧都係應該係2023年嘅嚇，我唔記得2023年啦，即係3年前度啊。咁有同學入咗 cadet 啦，咁亦都有同學咧係攞咗牌照嘅嚇。咁呢班同學咧都好開心㗎，呢班同學當年係spend 咗2至3個星期喺英國嚇，飛後邊呢架飛機，呢架 Piper 呢架飛機嚇。Piper 咧係一架美國飛機嚟嘅，都係咁都係一架即係僅次於 Cessna 出名訓練嘅飛機嚇。咁呢架咧係都係單引擎啦，4個座位嘅飛機。訓練嘅時候咧，得你同出喺上邊嘅啫咁樣。咁呢個畫面咧就超啊！大家見到即係坐喺個草地嗰度飲杯嘢食個 lunch 咁樣，望住出邊個藍天白雲同嗰啲飛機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即係賞心悅目嘅事啦，喺英國咁剛才講過啦，喺英國咧，我哋飛呢個叫 Piper，型號就叫 PA28，係 PA28嘅飛機咁呢啲好啲開心分享嘅相片俾大家咁最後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兩句説話啦學飛行咧，咁就呢一個係應該係一個德國人講嘅。佢話 To invent an aircraft is nothing, to build one is something, but to fly is everything。咁呢個真係好啱即係佢話咧，發明飛機都唔係啲咩特別嘢啦整架出嚟咧都係有料到嘅，啲人都咁但係飛行真正坐喺飛機上面飛嘅咧，就是一切啦咁如果學飛過嘅同學咧，你會知道你坐喺飛機上面喺個天空嗰種心情嗰個情況咧，其實好唔同，係好 enjoy、好 rewarding 啲嘢係。但係我亦都唔想簡單化咗個問題都唔想浪漫化咗個程序我就想話俾大家知咧，其實學飛行咧係要付出努力嘅。如果特別你想有進度嘅話，有進步嘅話你話想玩下坐上去兜兩個圈咁，梗係冇所謂啦，係嘛？但係如果你想真係有進步，甚至頭先我話你 achieve 到個 solo 呢樣嘢，甚至乎攞到牌照呢樣嘢咧，其實你付出好多努力
唔好講金錢啦，你付出努力係嘛？Instructor 唔係話你坐夠鐘數就俾個牌照你，唔係咁樣㗎，你係要付出努力嘅。第二個説話咧，我都想同我分享就係quote 自一個美國嘅供應商啊，咁啊呢個係一個飛行設備供應商。咁我幾中意佢呢個説話講啦，佢話 Flying is one of the few individual challenges left in this modern world。嗱，今日咧全世界我哋有時咧啲團隊運作咧都係話因為成功係因為成個團隊嘅精神係嘛嚇，即係一班人一齊努力所以成功。咁呢個合理嘅係都啱嘅。咁但係唯獨咧係學習飛行咧，最終咧其實你係一個人自己坐喺個飛機上邊自己完成嘅任務嘅嚇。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挑戰嚟嘅。佢話而家今日喺當今世上所有嘢都講團隊嘅時候咧，其實飛行咧就係剩翻好少數係個人嘅挑戰，對於個人嘅挑戰就係考你嘅所有嘢，冇人幫到你上去。你喺飛行訓練入邊去到單獨飛行嘅時候咧，無論係我哋叫做 circuit 啦，或者係飛一啲遠程嘅領航飛行咧，都係你自己一個人做，你自己計劃路線，自己飛，自己做決定。緊急情況嘅時候，自己係咪決定翻返去咧？迷咗路點算咧？係咪天氣唔好點算咧？呢個就係個挑戰啦。嗱，呢個咧就係我今日最後想同大家分享嘅啦嚇。咁我最終咧就想喺度總結啦嚇。學飛行咧係咪難咧？我覺得唔係好難嘅，不過你要擺心機同時間落去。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咧，我哋有個課程提供俾大家，一個平台俾你。無論你想上實體課，實體課就係我哋做咗20年嗰個啦嚇。咁啊，每一個星期夜晚嚟上一堂咁樣。咁然之後咧讀完咧，你可以 join 我哋去做外國做飛行訓練，一個短時間2個星期至4個星期，你自己揀嚇。咁我哋照顧晒你一齊嚇，咁衣食住行照顧晒你，咁去到咧就專心學飛。今年年尾咧，我哋會有一個網課啦，會推行，首次推行嘅啫，就係咧去照顧一啲佢可能喺地理上邊啊，或者時間上邊唔容許佢嚟班房上堂嘅同學。咁我哋就會由第一個單元開始嚇，我哋嗰個課程總共有4個單元，根據澳洲飛行課程 PPL 小型機師牌照嚟設計嘅。咁第一個單元咧，我哋會今年實施試下網課嚇，online teaching。係用 Zoom 嘅，咁咧就係年尾會推出嚟嘅。咁如果呢個課程真係適合你嘅話咧，咁大家歡迎你咧就同 Hong Kong U Space 去聯絡啦，無論佢哋嘅網頁啦，又或者聯絡佢哋嘅同事咁樣。OK 咁咧好多謝大家嘅時間啦。今日星期六嘅下晝咁咧就花時間嚟呢度去探索一下，即係自己係咪有興趣或者有機會去接觸航空同飛行呢樣嘢咧？我都幾肯定話俾大家知咧，我哋過去有好多學生咧上完呢課程之後咧，就成個人改變晒啊！因為咧發覺原來仲有另外一個天空係可以俾佢接觸到嘅嚇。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去 enjoy 啦，好嘛？如果真係認真想考慮接觸飛行咧，就聯絡我哋啦。OK，咁今日咧我嘅分享到呢個為止啦嚇，咁有興趣可以繼續向 Hong Kong U Space 嘅同事查詢。多謝各位。